number 得㗎啦，我哋唔需，我哋有㗎啦，我哋唔需要，我哋有 number 咧就可以出到蒸飯嘅一倍嘅，係啦，得㗎啦。呢個飯乜嘢？白椒紅一 set 曬，係 set 曬。係咪呢個字啊？係。紅係呢個紅啱唔啱啊？係。係咪呢個飯啊？啱係。係。咁另外一個位咧？唔緊要啦，嗰位啦，因為叫你講過，我同你。我唔緊要，我問，我都要。我都留個 number 嚟嘅，好嘛？294係294。係啦，名唔需要㗎啦，得㗎啦，有我個名得㗎啦。呢個294係咩嚟㗎 ？number 嚟咯 ，number 係啊 ，number 每人都有 number，係啊，4個 number 咗佢哋。咁佢叫咩名啊？佢唔需要㗎啦，你有一個名得㗎啦，好冇？因為佢係個人知嚟喎，你都識講，理得佢仲唔要，我唔理得你喎，明唔明啊？叫咩名？係啊，全名。你睇到 number 㗎嘛？我想小朋友全名。全名啊？係。我要求你全名。如果唔係，你俾張證件我睇咯。證件分裝係咩嚟嘅？咁你俾個名我啊。係。全名。你個名都唔記得咗？唔係，我諗下你翻嚟做咩啫？唔係，你俾咗全名我，冇所謂㗎，知道全名啫嘛，我好多時都係咁㗎啦。我報完警，我都俾嘅，知㗎。哦。知㗎，咩事啊？你咧陳。嗱咧，其實你咁樣咧，我話俾你聽就唔啱程序嘅。陳咩啊？喺法律上面咧，我哋係唔需要咁做嘅。喺警察通例上邊咧，我哋都唔係需要咁做嘅。係。只不過我人事同埋大方亦都大量歡迎大量地咁樣咧，非常好嘅差人，咁樣咧，市民要求到嘅話咧，咁之後先至俾嘅啫。我話俾你。陳乜嘢？知唔知啊？陳乜嘢？咁係咪應該多謝我先啊？你陳乜嘢啊？唔該你講。乜嘢？新啊。新舊嘅新。係啊。係。宇宙嘅宇。宇宙嘅宇啊，日本嘅宇啊，唔識。你寫一幫襯。我講咗俾你聽啊，宇宙嘅宇啊。係啊，你叫佢幫人嘅。原來我嗰啲原來差人係唔可以俾命㗎。